就呢一個係。而家同我家姐 FaceTime 緊。各位，我終於的起心肝買咗呢一部嘅 Engraver 翻嚟啦。咁而家就等佢送過嚟我屋企。跟住之後就要練習一下，同埋熟習一下呢部機器。Hello， 大家歡迎嚟到 Studio Vlog 嘅第3集。咁今集呢，就想同大家 update 下我嚟緊會做嘅嘢啦，又或者我近排搞緊啲乜嘢嘅。咁我今集呢，就想同大家睇下我係點樣去做我嘅 calligraphy 嘅 business 啦。咁就我今日咧就糾結咗好耐，我究竟要唔要買一部雕刻機嘅？咁就係因為我想試下啦，喺唔同嘅材質上面咧，咁就去寫 calligraphy 嘅。咁我之前咧就見到有好多書法嘅導師啦，咁就會喺可能香水啊，又或者酒樽上面寫書法字，咁我就覺得好靚啦。咁我就開始去做一啲資料嘅搜集。跟住就發現其實要買一部雕刻機啦，跟住仲要買一啲 calligraphy 嘅 equipment 啦。咁我就糾結咗都可能有幾個禮拜啦。咁今日咧我就終於的起心肝咧，就買咗部雕刻機啦。咁我而家係非常之興奮嘅。咁咧我就而家等佢過嚟啦。咁就我諗過幾日啦，收到部雕刻機咧，咁就再同大家 update 下嘅。咁其實我終極嘅目標呢，係想可以接到一啲大 brand 嘅工作啦。咁因為我見到好多書法老師咁都會接一啲名牌或者一啲非常之出名嘅牌子嘅一啲 event 啦，咁就可能會幫佢哋嘅 product 去做一啲 calligraphy 嘅雕刻啦，又或者一啲 private event。會寫一啲可能 invitation card 啊，又或者一啲信封咁樣嗰啲 invite 嘅啲字啦。咁其實我自己係非常之想可以接到嗰啲工作嘅。咁但係呢，我而家呢未有一定嘅知名度啦，咁就所以就接唔到呢啲工作。咁同埋啦，我都想同大家講一個好消息嘅，咁就係我之前呢，幫一間機構搞過一個書法班啦，咁我今日咧就收到佢哋嘅邀請咧，咁就希望再搞多一次 calligraphy 嘅 class 嘅。咁啱啱我放工咧，咁就同嗰邊嘅 staff 咧喺度傾關於合作嘅一啲 details 啦。咁而家咧仲係初步咁樣籌備嘅。咁呢個班咧，佢同我講話大概係3月份就會去搞噶啦。咁我唔知呢條片幾時會出啦，但係而家係2月頭嘅，係咯。咁其實就想俾大家睇下，如果要開一個書法班呢，其實係要搞啲乜嘢嘅。咁所以呢，今集嘅 Studio Vlog 呢，如無意外都係圍繞住 calligraphy 呢一個主題噶啦。咁就等我之後收到部機同埋嗰邊嗰個書法班有多啲 update 嘅時候，再同大家講啦。Hello， 大家好啊！今日呢，我就收到呢一個包裹啦，終於。咁呢個呢，我冇記錯呢，應該係我2-3日之前呢，就拍片同大家講話，我喺網上買咗部 calligraphy 嘅 engraver 啦。咁今日呢，終於就送到嚟啦。咁 anyway 啦，我哋而家一齊嚟開箱呢一部書法雕刻機啦。首先啦，我就買咗呢一支填色膏嘅。咁呢支呢係雕刻完之後啦，咁就
會有嗰啲雕刻過嘅痕跡嘅。咁呢就可以用呢個上色膏去填翻嗰個色嘅。咁我就買咗支金色試下嘅。咁不過呢個牌子就係好多書法老師啊，或者出面啲 calligrapher 都會用嘅一隻上色膏嚟嘅。咁其實除咗呢一隻之外呢，我冇見過其他人係用第二隻牌子嘅。咁所以我諗呢一個應該係最 standard 嘅 option。但係其實呢支嘢都幾貴㗎。我想講呢支細細地嘅，好似牙膏仔咁樣嘅一個上色膏啦，要差唔多100蚊一支嘅，係其實係有啲貴。跟住重頭戲嚟啦，就係噔噔呢一部雕刻機啦。佢仲有一個 case 咁樣俾你裝住，其實好貼心喎。咁就呢一個係，跟住呢個就係嗰部機啦。咁就呢度係嗰支雕刻筆嘅。咁佢呢已經預設咗呢，就有一個頭㗎啦。咁呢一部呢，最高呢就可以去到35,000個 RPM 嘅。咁就應該基本上絕大部分嘅 surface 都可以 engrave 到㗎啦。咁呢，我就喺屋企揾咗支之前用完嘅一支香水啦。咁我就諗住用呢一個樽呢去練習一下嘅。咁首先啦，我哋嘅 set up 咧最主要梗係啦要有部雕刻機嘅，跟住有個樽啦，跟住後同埋上色膏嘅。咁同埋有啲呢啲係化妝棉啦，咁就等一陣間可以抹走嗰啲上色膏嘅，同埋一啲濕紙巾啦，咁就可以去抹走我呢一個嘅草膏嘅。咁我就用咗一支水性嘅 marker 啦，咁就會喺玻璃上面 draft 要寫啲乜嘢嘅。咁就等一陣間就可以一嘢用呢一個濕紙巾啦，一抹就可以抹走嗰啲草稿嘅痕跡嘅。雕刻完個效果啦，就係咁樣嘅。咁我雙手就係有少少粒粒地咁樣啦，咁就係雕刻過嘅痕跡嚟嘅。咁我啱啱咧就終於試咗雕刻我人生第一支香水啦。咁唔知睇唔睇到咧喺個 camera 度？咁我就簡單咁樣刻咗個 love 出嚟啦。以我第一次去做雕刻嘅話咧，我係完全收貨，我係覺得超額完成嘅。咁係咯，呢個就係第一次雕刻嘅進度啦。咁我早幾日啦，我就自己 print 咗出嚟，咁就人手咁樣寫咗一啲 guideline 嘅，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我係覺得都真係幾靚嘅，真係有嗰個感覺喺度嘅。咁呢個就係我用真筆啦，同埋印咗出嚟去試嘅。咁我而家呢，就會將呢一個啦變咗做電子檔啦，跟住喺我 iPad 上面呢會再寫多一次嘅。咁就執翻好個排版啦，咁就加埋一啲空白嘅線俾大家去 practice。咁我就希望之後啦，我就可以出到一份嘅教材啦。咁就喺 workshop 嘅時候呢，大家就可以 refer 翻我呢一份工作紙啦，咁就可以去寫翻 brush calligraphy 嘅。Hello 大家，咁我啱先呢就 engrave 完我第二支香水啦，咁呢我就寫咗一句 You sent my word 啦，咁呢次係我第二次 engrave 嘅，咁嗰個效果呢其實比我想象中
好好多嘅。正面睇咧，其實就金色唔算多啦，但係一打側咧，其實都見到好靚嘅金色嘅。咁呢個係今日嘅雕刻嘅進度啦。咁我啱啱咧就終於整晒成本嘅 handout 啦，我整咗一本類似 booklet 咁樣，就係我到時候開 workshop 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印出嚟俾啲學生一齊practice 啦。你可以當係一個字貼嚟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 design 嘅封面啦，咁你就見到好簡單咁樣就係寫住 An Introduction to Modern Calligraphy 咁嘅，咁就下面有我店鋪嘅名啦，跟住然後咧就會有啲講解啊，同埋啲 basic 嘅 rules 嘅，咁但係入面嘅內容咧就係我自己嘅創作嘅範圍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咁就可以 join 我啲 workshop， 咁到時候就會有呢一份嘅工作紙嘅字貼啦，咁就係我人手100% 自己設計出嚟嘅，係咯。咁希望到時候大家可以 enjoy 咁樣參加我呢個 workshop 啦，同埋可以輕輕鬆鬆咁樣練下字啊，去超下咁樣嘅。咁今日嘅工作都我會話超額完成喎，我又試咗新嘅 engraving 啦，跟住然後又整埋呢一份 calligraphy 嘅 handout 嘅。咁我諗等一陣間就會開始剪片啦，因為呢排都冇乜點樣出 YouTube 片嘅。以前咧就會盡量一個禮拜出一條，但因為工作實在太忙，所以我而家就隨心咁樣出片啦。咁我就諗住今日剪下片嘅。我啱啱就落車，而家返緊屋企啦。我而家好似有少少作病咁樣，因為咧我今日咧就全日都好忙啦，就返工嗰度，咁就由朝早9點幾開始做一路冇停過咁樣，就做到去下晝5點幾啦。咁當我真係坐翻去個位度去睇下電話啊，同埋覆 email 嘅時候，已經5點半啦。咁我而家係覺得個人好攰啦，全身即係啱先做咗咁耐嘢，一嚟攰，二嚟就係作病嗰種攰啦，有種肌肉酸痛啊，跟住好似有少少發燒咁樣啦。我而家就係好想快啲返到屋企，跟住然後瞓覺，真係好辛苦。咁我咧而家係夜晚10點零咯，我諗住瞓覺，因為我實在太過攰啦，同埋真係好唔舒服。咁我原本諗住咧呢排夜晚咧都可以試下用嗰部雕刻機啦，跟住自己去練習一下去寫一啲書法嘅。但係咧，因為今日實在太過唔舒服啦，咁所以咧我就唔做啦。咁我等我個人好咗啲之後咧，我再同大家 update 個狀況。好啊，各位早唞。我啱啱雕刻嘅時候咧，一雕刻嘅時候就覺得有啲大劑，因為好似太大力，跟住又好似咧我就真係太大力得滯啦，咁就真係刻到落去入面佢嗰支管嗰度啦，咁就所以出嚟個效果就冇話特別好啦。咁我咧今日咧就出咗第一個 IG po 啦，咁就係我啱先放工嘅時候咧，就一路坐車一路打嘅。咁我就 po 咗我之前雕刻唇膏嘅嗰張相啦，咁就同大家講咗話我呢排
籌備緊一個新嘅 project 啊，我買咗部雕刻機啦。咁我喺個 po 度入面啦，都順便同大家推廣一下，如果大家想喺大家嘅香水啊或者唇膏呢一種嘅 luxurious product 上面想刻字嘅話咧，都可以 DM 聯絡我去刻嘅。Hello， 大家好，我其實係臨時要拍呢一段 footage 嘅，因為我係真係冇 expect 過會拍呢一個 footage 會突然之間咁趕急同大家有一個 update 啦。咁事緣係因為我琴日咧就喺 Threads 上面 po 咗一個 po 啦，跟住就係講我最近入手咗部雕刻機啦，開始做 calligraphy 嘅雕刻啦。跟住之後就講咗少少自己嘅內心話啦，就話應該冇乜人會睇啦，但係唔知點解 Threads 嘅 algorithm 就恰咗我呢一個 post， 所以我呢一個 post 係有極高嘅 likes 同埋好多 share 嘅。咁直至目前為止啦，已經係有1500個 like 啦，跟住有百幾個 share 嘅。我係覺得好誇張，跟住我係真係好 honoured 啦，亦都好 shock 啦。我係真係冇諗過會有咁大個迴響啦，都好開心啦。咁其實 given 咧呢一個咁高 like 嘅 views 咧，其實我上一個 po 都係講 calligraphy engraving 嘅，但係嗰個 like 數咧係得幾個嘅，所以有陣時我真係唔知 Threads 嘅 algorithm 係點噶啦。同大家 update 下啦。咁自從呢一個 Threads 出咗之後啦，我諗應該係真係因為 Threads 嘅關係嘅。咁我就今日收到2個 enquiry 嘅，咁一個就係 email 同我講話想做一個 wine engraving， 咁另外一個就係 IGDM 我啦，就想做一啲香水嘅雕刻嘅。咁雖然現階段其實佢哋都係問嘅啫，即係問下個價錢係幾多，但係我覺得已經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開始啦。同埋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埋一個好黐線嘅嘢啦。咁應該都係因為真係琴日個 Threads 嘅關係啦。咁我琴日咧就見到有一個 account follow 咗我啦。咁就係一個香港嘅劍擊運動員，佢 follow 咗我嘅 IG， 我係覺得哇，竟然我呢個小薯仔都會有人 follow 我，所以我係真係覺得好驚喜嘅。咁希望之後都會有陸續多嘅好事啦，同埋都好多謝大家嘅讚賞。咁呢，聽日就係搞 workshop 嘅大日子啦。咁呢，我啱啱呢就放咗工啦，咁就翻到屋企梳洗完之後啦，咁我而家呢就準備執聽日要上 workshop 嘅物資嘅。咁我早排呢就已經寫好晒嗰啲草稿啦，咁就 pack 好晒所有嘅材料噶啦。咁到時候呢，聽日就會逐包逐包咁樣擺喺間房入面啦。咁到時候啲同學仔就可以有成份嘅 handout 啦，咁就會有埋啲工作紙啊同埋啲筆記。咁嗰份工作紙呢，我就託咗 centre 嘅同事們咧，就幫我 print 出嚟啦。咁到時候咧就可以直接喺 centre 嗰度咧就直接拎啦，直接派，咁就唔使我咁遠咁樣攞住成沓 A4 handout 咁樣去嘅。咁至於呢啲啦，咁我就自己寫好晒嘅草稿啦，咁 pack 好埋啲乾花啦，咁聽日就可以直接去上呢個工作坊噶啦。係咯，都籌備咗我諗個幾月，我記得應該係2月頭定唔知1月尾啊，總之係新年咁上下嘅時候呢，咁就收到呢個邀請啦。咁我諗都籌備咗個幾月啦，咁都可以俾大家睇到，其實真係搞一個 calligraphy 嘅工作坊啦，又或者係 in general 一個 art workshop， 其實要經歷咗啲乜嘢呢？咁其實呢次呢都唔係我第一次
搞 workshop 㗎啦。我之前咧都喺其他機構啦，都搞過類似嘅書法工作坊嘅。搞咗咁多次 workshop 咧，其實我嗰個緊張程度咧，其實係越嚟越少嘅。我仲好記得咧，我第一次搞 workshop 咧，嗰日我係非常之緊張，我真係好緊張啦！我從來冇教過人啦，跟住我亦都冇諗過真係會有人對我嘅書法有興趣啦，會想我去分享我嘅書法心得啦，同埋佢哋真係願意喺張台度聽我嘅講解啦，真係會一筆一畫咁樣去寫個 calligraphy 出嚟嘅。其實我自己係好感動啦，但係我嗰陣時真係太緊張啦。我好記得咧，我係講得好快嘅，又或者其實我好多重要嘅嘢咧我都 skip 咗嘅。咁但係之後搞得越嚟越多 workshop 咧，我開始知道其實一般新手其實唔知道嘅位係乜嘢啦，又或者佢哋興趣佢哋想練多啲嘅嘢係乜嘢嚟嘅。咁呢啲我覺得都係真係經驗嚟嘅。咁當然啦，其實我而家都唔係一個非常之有經驗嘅書法導師啦，其實我都係一個慢慢 pick up 緊嘅一個新手嚟嘅。咁但係我都搞咗幾個 workshop 啦，咁我都慢慢摸索緊，都學習緊嘅。咁係啦，我而家咧就繼續 pack 我嘅嘢啦。咁我聽日咧就會放咗工咧，就會直接去 centre 嗰度。咁到時候聽日再 update 大家係點樣噶啦。早上咧，大家今日咧就係 workshop 嘅日子啦。咁而家咧就翻工嘅 workshop。我而家要即刻落車，跟住我要行上山，再轉其他交通工具咯。都唔知發生咩事。啱啱遇到撞車，返咗咁多個月都未試過有呢個情況。唉，佢仲要啱啱喺我前面撞咯。即係如果我架巴士快多少少，佢就唔會撞咯，即係我架巴士係挨住佢撞咯，跟住而家係大塞車咯，唉，都唔知點算好。咁我而家咧諗緊，不如既然都翻到 Con U 附近啦，咁我就諗住不如搭 Con U 嘅 shuttle bus 翻去瑪麗醫院嘅。黐線！我真係發夢都冇諗過，我畢咗業之後會再翻嚟呢條路咯，我會再入翻 Con U。Oh my god！ 咁我而家就行緊去個 shuttle bus 個站啦，諗住就坐去醫學院嘅，跟住然後再喺醫學院度行翻上去瑪麗，我睇下得唔得先。唉。
嘅書法班啦。唉，咁都教咗2個幾鐘，我有少少 overrun 啦，因為我啱先嚟嘅時候呢，就遲咗少少，咁就非常之唔好意思啦。咁 overall 呢，今次教班都幾輕鬆，其實我好 chill 嘅。我呢就真係冇乜點樣準備過啲 script 啊，冇諗過要寫啲，即係冇諗過要講啲咩啦。咁但係好彩呢，咁成個 workshop 都係順利舉行嘅。咁啲同學仔都好好啦，都好 supportive 啦，跟住然後都好投入去做呢個 workshop 嘅。咁我自己都真係幾開心啦，都覺得佢哋肯定我嘅作品啦，咁同埋有啲同學仔都真係寫得幾靚，係真係 impress 到我嘅。咁我係真係覺得好有滿足感，好有成功感啦！見到啊，原來我都係可以教人寫到一啲咁靚嘅字嘅。咁係咯 ，anyway 啦，而家都已經10點幾啦，差唔多11點啦。咁我就準備翻屋企啦。咁我而家喺灣仔銅鑼灣嗰頭啦，咁我就翻去屋企噶啦。咁我之後再翻到屋企咧，就再同大家 wrap up 一下啦。Hello 大家，咁咧而家已經係 workshop 嘅第2日啦。咁我就終於搞完呢一個嘅 workshop 嘅。咁而家終於有啲時間可以坐低同大家 wrap up 下呢一個 workshop 嘅心路歷程啦。咁琴日咧係我久違地再搞翻呢一個西洋書法班嘅。咁我上次搞嘅時候咧已經係8月暑假嘅時間啦，咁就搞咗個暑期興趣班咁樣嘅。咁就事隔半年之後啦，咁就再有邀請啦，咁就收到一個邀請，咁就做呢一個 calligraphy 嘅 workshop 嘅。咁都好開心啦，都順利咁樣做完琴日個 workshop 啦。咁我都見到啲同學仔好認真啦，都好 enjoy 我呢一個 workshop 嘅。咁呢一個係作為我啦，作為一個導師啦，係一件非常之鼓舞嘅事嚟嘅。咁係咯，都好開心，同學仔可以享受我呢一個 workshop 啦。跟住然後都真係好似學到啲嘢咁樣，同埋都可以介紹一個新嘅書壓方法俾佢哋啦。咁呢一樣嘢係我覺得係已經好有成功感啦，對我嚟講。咁咧，我琴日因為我做完 workshop 之後咧，我會有個問卷俾佢哋嘅。咁我琴晚咧就睇咗少少問卷嘅 feedback 啦。咁大致上其實嗰個 feedback 都幾正面嘅。跟住然後佢哋都有鼓勵我啦，咁覺得作為一個導師咁都非常做得好好啦，做得非常之好啦。咁我都好開心可以有呢個機會啦。咁我都好期待，都好期望可以之後再繼續搞呢一類型嘅 workshop 嘅。咁呢一個就係今集第3集，好似應該係第3集嘅 Studio Vlog 嘅 update 嚟嘅。咁就真係好長啊，拍咗個幾月啦，同大家由頭講到尾啦，由我接到呢一個 workshop 開始啦，跟住中間同大家去睇下我點樣籌備呢個工作坊啦，同埋我喺 calligraphy 其他嘅發展呢係點樣噶啦。呢個月我試咗玩 engraving 啦，係咯，都 show 咗俾大家睇，其實書法雕刻係點樣嘅呢。咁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都希望日後可以喺唔同地方啦，喺唔同形式嘅情況下，都可以再見翻大家。無論你係中意我嘅 product 啊，又或者揾我合作啊，又或者上我嘅 calligraphy 嘅班呢，咁我都希望可以喺唔同嘅地方見到大家啦。咁我哋第3集嘅 Studio Vlog 就係咁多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